下律師班嘅醜聞先，睇呢對，即係 Instagram 度揾到噶咯。最好笑係呢張咯，搽唇膏咯，黎俊賢。跟住勁好笑咧，有一個呢個唔知鬼，唔係嗱，重新嚟過係咁。呢個唔知邊個咯。然之後喺地下爬，我真係唔知嗰個邊個咯。之前去嗰個唔知乜鬼館，好似係海防博物館定唔知乜嘢啊？唔知。好啦，差唔多睇完咯。